我佢唔睇卡通片啊嘛，佢睇鹹濕片。係啊，嗰日走觀塘同佢睇，觀港睇四仔，佢一齊去。四仔反而真係㗎？佢話佢發現咗佢細佬台頭有隻碟啊嘛，擺入去，佢就話：哎呀，點解睇啲咁核突嘅？跟住佢家姐話睇埋先啦咁樣。係唔靚啦，唔係核突，真係叫核突，唔係指嗰啲核突，係唔靚咯啲動作。哦，有研究啊！只要有美感嘅話，佢都覺得靚。呢個有美感啊，36D嗰啲叫。可能我樣樣衰咁嘅咯。喂，繼續啦。乜嘢啊？幫佢啊！繼續用我隻腳嚟整嗰個。點解啫？好得意啊！真係快啲啦唔知做乜。快啲啊！係唔該。知啦，起身打波啦。啊！